大佬，飛廉，你殺死晒我啲中東買家，斷咗我啲財路，你點同大佬交代？哼，咩大佬啊？而家輪到我做大佬啦！君庭，諗咗佢。大佬，以後軍火由你負責，買家由我去揾。得啦，大佬，飲杯嚟。真係抵食啊！再有我啦！有嚟。大佬啊，不如咪出去啦，
得有排你 happy 啊！拜拜。聽日二哥出嚟，要好好招呼佢啊！係。我係古力啊！咩話？點解你見得血㗎？殺死大佬嘅係黃君庭啊！殺死大佬嘅係黃君庭啊！咩啊？係黃君庭啊！你話咩話？阿堅唔好嘈，大小姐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估你大小姐，估你我點解會搞成咁㗎？殺死大佬嘅係黃君庭，佢翻嚟啦！你話俾大小姐聽，我知㗎啦，嚟快啲走啦嚇，快啲走！阿周，去睇下。阿周，快啲走啊！阿周，咩人嚟㗎？我唔知啊，我見佢成面都有血，我唔識佢㗎。冇翻入去先企。喺度。頭先嗰個邊個嚟㗎？我唔知啊，我真係唔知啊。講係邊個？係估嚟嘅。古力。南哥，你聽日出冊啦。我知你好夠戾氣。我有個妹叫 Lily，喺翡翠城做小姐，佢欠咗大耳窿，你幫我睇下佢。二哥翻嚟啦！二哥，你今日出冊，我唔得閒去接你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唔緊要。三弟，大哥死咗，而家最緊要嘅就係穩定陣腳，要查清楚到底係邊個做嘅。我一定要個血債血償。二哥，我會聽你吩咐嘅。好，的確係好兄弟。二哥啊，公司嘅生意實在太多啦，我驚我應付唔嚟，你得閒出嚟幫下我啊！講得啱，係咯，二哥。嗱，論資格你比我老，論輩分你比我高，我哋梗係要聽你講啦。冇咁講啊，講打交我就叻嘅，度橋就要靠你。二哥，以後多啲幫大小姐。
得啦，二哥，你即管放心啦。嗯，Amy，我離開公司都成幾年噶啦，公司嘅事你同三弟都知得清楚過我嘅，而且三弟佢咁多年嚟一直都忠心耿耿，大佬生前都好欣賞佢噶，佢一定幫到你。我知道啦。三弟，以後就要辛苦你啦。乜說話應該嘅，今晚我陪你去玩啦。唔好啦，我有啲事，我要走先。哦，咁我唔送啦。呢度有張機票，係三哥叫我俾你。去邊啊？去菲律賓。菲律賓點啊？唔去啊？咁即係死梗。先生啊，請問你有冇熟小姐啊？不如我介紹個靚女俾你啊，好唔好啊？呢度有冇叫 Lily 啊？嗰個咪 Lily 咯。叫佢過嚟坐。先生你貴姓啊？我姓陳。哇，陳生係嘛？你坐一陣先，我去帶佢過嚟啊吓。陳生啊 ，Lily 小姐啊，Lily 啊，你要好好地招呼陳生咯。我知道啦。陳生啊，你慢慢傾下先，我失陪啦吓。陳先生好似未見過你喎，去邊度玩多啊？Lily，我係陳南，係你大哥明輝叫我嚟揾你。揾我有咩事？你大哥同我講，你爭大耳窿好多錢，係咪？爭大耳窿咁咪點啊？最多咪出去死。你到底爭人哋幾多錢啊？欠債還錢啫。你放心，包喺我身上，唔使死嘅。Lily 啊，嗰班衰人啊，又試嚟揾你啦。南哥，對唔住啊，陳生唔好意思喎。嚟，行開，嚟行啦。行咩行？OK，埋單。你想做乜嘢啊？你唔知我哋想做咩咩？死八婆，走，快走啊！走，仲走，死啦！死八婆，到底還唔還啊？我唔係唔想還，我而家冇錢啊！我有錢嗰陣先還俾你嘅。仲喺度玩我啊！停手！佢爭你幾多錢？我同佢話，你用咩嚟還啊？攞軍嚟還啊？有咩 call 你嘅？show 出嚟俾我睇下！仲走！死靚仔，睇住啊！有嘢啊！你幫照一世嘅。入嚟坐。少爺翻嚟啦。佢係我朋友。哦，我去斟茶啊。我依家冇晒辦法噶啦，唯喺度住幾日啦。你喺度住，
唔係幾方便啩？咁啦，我叫彩姐煮啲嘢俾你食，然後送你翻屋企啊！唔得噶，我翻親一定冇命嘅啫，佢哋就喺外面等我噶。我點都唔肯走噶啦，我黐緊你噶咯。啊？我住喺度啊，有你着數咋？有我着數？咩着數啊？唔係咩？又唔使捧我場，又唔使帶我出街，慳好多嘅。大小姐，各位節哀順變。喬大哥，我一早就話你應該收山噶啦，但係你又唔聽我講，搞到而家咁樣嘅收場。一場兄弟你嘅地盤，我一定幫你睇實嘅。豪哥，你都節哀順變。豪哥，二哥，有件事我想同你商量下。咩事啊？有批貨今晚嚟到，邊度嚟噶？大圈啊！你想點？呢件事應該我去，但係咁啱我唔得閒，而且我去咗 Amy 佢會。你留低陪佢，等我去得。二哥咁，一於咁話啦。我哋接到線報，今晚有批貨要交換，無論情形點惡劣，你最好唔好出面。而家有個特別任務，由你負責。乜嘢任務啊？你唔使咁心急，等我命令嘅。行動之前，我會講你聽。 Yes sir。你哋，你要小心啲啊！記得準時集合。嗯，行。南哥，呢批貨你一轉手，至少一賺300萬。可以賺咁多？裏邊嘅人聽住，你哋已經被警方包圍。 即刻放低武器，出嚟投降！南哥，你走先啦，一齊走。南哥，快啲上車 Lily， 快啲啦，上嚟啦！你點知我喺度啊？
我早就講過啦，你同我喺埋一齊有你着數噶。點啊？你而家總算見到啦？見到啦。南哥啊，我一直跟喺你後面噶，乜原來你係做軍火生意嘅？無風不起浪，唔通係佢？冇可能啊！就係佢。邊個佢啊？你依家心諗緊邊個佢？咪就係嗰個佢咯。你咪亂講啊！誒，嗱，你未死仲管得佢，你死咗就冇人管得佢。你諗下，唔係佢係邊個啊？Lily啊，你翻去先啦，我跟住翻嚟噶啦。唔好啊！唉，我冇事嘅，翻去啊！聽我講啦，翻去啊！唔制啊！哎呀，都話我冇事咯。我唔跟住我做咩先得㗎？我一定要跟住你噶啦！唉呀，真係俾你激死！我唔翻去啊！我關心你啫嘛。喂，我淨係等你半個鐘頭嘅咋。如果你唔出嚟，我就報警噶啦。咁都有。大小姐啊，二少翻嚟啦！你哋仲企喺度做乜嘢啊？快啲開門啦！二哥，啲錢唔見咗咪算咯，唔好再諗啦，地咪賺翻咯。你講夠未啊？二哥早晨。早晨。呢件事你心中有數啊？我唔係好明你嘅意思喎。二哥，二哥成晚冇瞓過覺啊！二哥，翻屋企休息下先啦，有咩第日再傾啊。不如咁啦，二哥，入嚟飲杯茶先啦。唔好啦，翻屋企瞓覺啦。唔飲啦，翻去瞓啦先啦。我哋得到中東情報，證實國際軍火集團嘅總部就係香港。我哋經過幾個月嘅調查，我懷疑係黃君庭控制嘅。我都係咁諗。你唔使講啦，呢一件案又要交俾我去做啦，係咪阿 Sir？不過我要明輝同我一齊去。我喺外面及實仲好啊，因為我去纏住陳南，遲早就會有線索嘅。得啦，你放心，我已經將嗰隻棋子放咗喺嗰邊，如無意外，一定有收穫。為咗能夠粉碎呢個集團，你要混入去，將棋子褪出嚟。點解啊？暫時保密。係咁先啦，大小姐。大小姐。Amy，同我斟杯酒啊。哦。嚟。大小姐，請簽個名啊！等我簽得噶啦。大小姐佢今日唔係好舒服，以後1萬銀以上由我簽，1萬銀以下由大小姐簽。你哋做咩啊？唔使做嘢啊？攞去出去做嘢。
我想見你哋大小姐啊！佢喺唔喺度啊？佢嚟緊啦。呢位就係啦。大小姐，求你通融下，如果你而家封咗我間廠啊，我一家大細都要跳樓噶。萬事都有商量嘅。咁我哋公司請啲律師翻嚟做乜嘢啊？吓？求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啊！以前喬生好通融我嘅。以前還以前，而家還而家，係咪 Amy？彩姐，開門啊！揾邊位啊？揾陳南嘅。明輝，誒，南哥，明輝，幾時出嚟噶？我啱啱出嚟啫嘛。大哥，大哥，你點解要家私嚟嘅？仲好講，我出嚟周圍揾你啦。你睇下我阿妹啊，你仲話我添，我周圍匿啊都係為咗你咋。我坐監都係因為你咁係咩咋。？如果唔係為咗你啊，就唔使出嚟撈，亦都唔使揾大耳窿啦。你話咩啊？哎呀，睇你哋啊，一見到面就嘈交啦！唉，明輝，去沖個涼先啦。誒，食啲嘢嚇。南哥你唔知噶啦，我呢個妹唔識揾錢噶，淨係識使錢噶咋。你哋仲唔快啲執嘢同我一齊走？我乜嘢都冇帶嚟噃，依家可以行得噶咯。南哥，我哋走先啦。再見，再見。南哥，你記住啊，如果我呢個大佬保我唔住，我隨時翻嚟揾你噶。啊，飲杯茶先啦。啊，唔使啦。南哥，對唔住啊。南哥，明輝，我一時籌唔到咁多錢，攞去用住先啦。我仲有條金鏈啊！你拎住佢啊！咁點好意思呢？你哋兩個對我咁好，我都唔知點多謝你哋。南哥，我哋係朋友嘛，千祈唔好咁講啊！我一揾到地方就通知你哋啊！Amy 啊，我同你斟杯水。叫六姐斟得噶啦，六姐啊。唔使啦。大哥，阿紅翻咗嚟，叫佢嚟。係。大哥，賭場呢單嘢你做得唔乾淨，下不為例。同我叫柳仔嚟。係。
唔該。誒，個杯入邊有樹葉啊！哦，小姐，我幫你換。冇你嘅事。以前我對你霸道啲，但係都為咗你好啫。嚟，我同你換個杯。大哥，劉仔，我一直都唔相信你，但係我而家俾個機會你，我有孤力嘅消息，要揾人做低佢。係。揾人跟住劉仔。我要見黃君婷。小姐，我同你講咗，黃生唔喺度啦，你帶再嚟個。我知佢喺度嘅。有咩事同我講啊？冇錯啦。我點解要同你講啊？俾我過去。小姐，你唔入得去㗎。你都放手啦，俾我過去啊！我早同你講過，你唔入得去㗎。小姐，你翻去先啦。小姐，你走啦。你放手啊！你哋有咩資格攔住我啫？小姐啊，小姐啊，入得去㗎。你有咩事啊？我要見黃先生。有事就同我講啦。出邊做咩咧？嗬，咁嘈嘅。我去睇下。你話有嘢同你講，佢話有嘢同佢講，我到底同你哋邊個講先啱啊？咩事啊？三少啊，佢話有事要揾你喎。俾佢過嚟。你叫咩名？我叫 Lily 啊。揾我咩事？你錯啦，我唔係嚟揾你嘅，我係揾黃君婷。我就係黃君婷。你就係黃君婷？行開。你聽住，你想要嘅嘢依家喺我度，不過我要10萬字肯講嘅。點啊？呢度10萬銀可以講啦啩？黃先生，雖然我係做小姐啫，不過我出嚟撈咗唔少日子，亦見過唔少世面，凡事都要留翻條後路，所以我講出嚟有條件㗎喎。哦，係幾叻女啊！咁點啊？三哥，我有啲事，一陣再嚟陪你啊！好啊。我應承你，講啊！第一，攞到錢之後，我要安全離開呢度。第二，如果大耳窿逼得我太緊要嘅，我要隨時翻嚟呢度避難。好，冇問題。我有陳南嘅消息。你哋兩個去魚塘嗰邊睇下啦。
南哥，呢一排你辛苦啦，食個你。係啦，你聽日住邊度啊，南哥？住邊度？我都唔知道住邊度。係嘅。南哥，你去邊度，我都要跟住你。你走先啦，佢哋可能好快就會殺到你啦。我幾時先可以再見到你？到時我會通知你。係咯喎。你係邊個？喺度做咩啊？陳南喺度嘛？南哥啊，快啲走啊！阿夢，阿夢。黃君婷去咗邊度啊？佢唔喺度啊，佢同個菲律賓人喺埋一齊。咩事啊？冇乜嘢。其實你為咗避債，成日匿喺呢一度都唔係辦法噶。到底你爭人幾多錢啫？唔係錢嘅問題，咁係為咗乜嘢啊？今晚你嚟，我講你聽。你嘅身材好靚，你點入嚟㗎？你都冇鎖門，你想投靠我有咩目的啊？
咁都唔明？咪為咗你咯。你唔使喺度呃我。你知唔知道？你真係好有男性魅力嘅啫。我唔理你為咗乜嘢，總言之你記住，我係黃君婷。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想了解佢嘅底細。哦，咁你可以放心啦。佢今次約我嚟，就係想講俾我聽啊。Amy 啊，你坐低啊，我將我啲嘢慢慢講你聽。哦。元朗廢墟地點：元朗廢墟。時間27號，夜晚10點30分，夜晚10點半。軍火6箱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使咩理你喎？黃先生都唔管得我，你咩資格管我啊？我遲早會捉到你痛腳嘅。你講嘢。你好嘛，菲利？歡迎歡迎，請入去，火入邊。呢批貨唔錯噶，你攞到去中東啊，一定會賺大錢。好，俾我睇下。嗱，你睇下先啦。點樣啊？唔錯啩？唔錯唔錯。睇埋啲相啊。呢度50萬美金，你數數佢。裏面嘅人聽住，你哋已經被警方包圍啦，快啲舉高雙手行出嚟！
今次班兄弟死得好慘，照我睇，一定係有內奸，你要查清楚。唔通會係佢？係邊個？等我做低佢。我嘅事唔使理你。如果真係佢，我一定糟質死佢。去攞個盒火柴嚟啊！哦。係咧，Lily啊，你以前嘅事我都知道晒啦。不過自從你嚟咗呢一度之後，我發覺最了解我嘅人就係你。黃君婷對你點樣啊？佢啊，一時時啦。柳姐，柳姐啊，咩事？叫阿豪準備架車。哦。Amy 啊，我有生意傾，今晚遲啲先翻。嗯。Lily 啊，你陪下 Amy 啊。我會噶啦。大哥，我陪你去。唔使啦，同我及實啦。好啊。你諗乜嘢啊 ，Lily？冇乜嘢，我想講你聽，男人嘅心理係點樣啫嘛。今晚9點半同我 fax 過嚟。你邊犯啊？阿公，我係趕住佢！我係8210530啊！收到啦，你講啊。 4586喺喬家暴露咗身份啊！而家點啊？佢俾人捉住咗，受咗重傷啊！我哋知道啦，4586嘅事我哋會解決。你而家好危險，你可以選擇翻嚟。我唔翻去。佢哋三番四次咁追殺我。Lily講得啱，我唔死就由我管佢，如果我死咗就冇人管得佢。仲有，點解我次次揾佢都話佢唔喺度呢？立哥，我喺呢度啊！嚟上車。南哥，我喺新界有間石屋，如果你唔嫌棄嘅，搬嚟住住先啦。到咗呢個地步，我仲邊有得揀啊？
係啊，明輝，Lily 佢點樣啊？我好耐冇見佢啊。哦，佢好好，佢時都提起你嘅。老闆邊個大過我？2蚊啦。喂，我係南哥啊，南哥喺度嘛？你點喺度啊？殺死大佬嘅係黃君庭。時間地點，聽日3點喺青山灣，嗰批軍火會準時運到。完全冇問題，去嗰邊傾。好啊。咩軍火？除咗飛彈，咩都有。咁你準時到？你放心，一定準時。Amy 啊，我好快過翻嚟。哦。南哥，好耐冇見你啦，你去咗邊啊 ？Amy， 我已經知道真相。咩真相啊？古力臨死之前，講咗俾我聽，殺死你爸爸嘅唔係中東佬。啊，咁係邊個啊？係黃君庭。吓，我爸爸死得咁慘，我一定要殺死佢。Amy， 你唔好咁衝動啦，你咁做盞打到驚蛇嘅啦。咁咪點啫？唔通就咁由得佢啊？我呢次嚟就揾機會殺佢。佢喺邊度啊？佢同個菲律賓人出咗去啊！你有冇聽佢哋講過啲乜嘢？我聽到個菲律賓人講，聽日佢哋喺青山灣有30箱軍火交易，其他嘅我就聽唔到啦。不過佢哋好似講咗好多嘢咁啊！得啦，我知道地點就得噶啦。有人！救命啊！六姐，咩事啊？六姐，咩事啊？大小姐，你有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。我聽到六姐喺度嗌喎。六姐啊，我冇見過佢喎。對唔住，大小姐，過嗰邊睇睇。
你放心，就算喺度殺唔到佢，下次我都唔會放過佢。你要小心啊！你是我的奇迹，从相遇那一刻起，就算用一生换一个你，我也愿意。你是我的知己。我交俾你嘅屋契，仲有股票，第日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你都冇拎出嚟，知道嗎？我知啦，爸爸。我只要你。Amy，睇乜嘢啊？俾我睇下，係咪？唔得，係我爸爸嘅。你咁緊張做乜嘢喎？飲杯酒鬆弛下，嚟啊！我問你啊，點解要殺死我爸爸？佢有咩得罪你喎？你講啊，你講啊！係邊個同你講㗎？你唔好嚟啦！你冷靜啲，俾支槍我咧。你唔好埋嚟啊！大哥，呢度冇你嘅事，翻出去。Amy， 你知嘛？來說是非者，便是是非人，一定係陳南講嘅。因為佢係路演，我係老三。你唔好埋嚟啊！佢一向都妒忌我嘅。你諗下，你爸爸生前點解咁重用我？因為我聰明過佢，佢根本咩都唔識嘅。唔係，佢就識殺人，淨係識打交，佢根本係一個粗人嚟㗎。你唔好咁激動啦，嚟啊，坐低。你聽我講啊，我一定唔會令你爸爸失望噶，你相信我啦。真係呃晒，原來你係警察嚟。你而家只有兩條路可以行，一係死，一係同警方合作。你自己諗下啦。仲有啊，黃君庭而家追殺緊你嘅，到時候你嘅手下都唔賣你帳啦。我已經死過好多次啦，唔爭就死多次啊！你死咗唔緊要啊，但係喬老大死得咁冤枉，仲有啊，你死咗嘅女朋友同出生入死嘅兄弟，佢哋都想你殺死黃君庭啊！如果我係你呢，就會利用警方嘅力量嚟解決自己做唔到嘅嘢。
真正軍火交入你睇下，嗌佢上車。你冇懶得清，我哋啲人好快到噶。你已經冇機會再見到佢哋。黃君婷 ，Amy， 放開佢！我要你即刻放開 Lily 啊！你唔好理我啦，放手啊 ，Lily， 黃君婷，我爸爸身家都俾晒你咯，咁你仲唔滿意咩？大丈夫唔可以一日無權，知道未啊？阿姐，睇住佢。係。Action！中計。南哥啊，你喺度搞乜鬼㗎？你知唔知黃君婷去咗邊度？我唔知啊，佢啱啱帶咗 Lily 走，好似話要去老地方交易喎。老地方？南哥，小心啲啊！編埋我，就中質死佢。大哥，佢哋嚟啦！啊！你笨病的人！
大哥，嗰人貨準備好啦，喺嗰邊。一定交易完畢，我要你死唔眼閉。唉，楊大哥，細佬姓黃啊。黃先生，我接到喬大哥個 fax 叫我嚟交嘢，點解唔見佢嚟嘅？唔通你係住喺巴西，消息唔得靈通，而家由我哋黃大哥話事。誒，冇咁衝動，請入嚟啊！嗯，楊大哥，你要嘅貨都喺呢一度。黃老兄真係本事，不過係長江後浪推前浪，青出於藍勝於藍。唔介意我睇下嘛？啊，請隨便。嗯。楊大哥，如果你中意嘅，我送咗呢條女俾你啊！哦，黃老兄，你真係有大將風度啊！過獎啦。你點下數啊？唔使，拎走佢。哦。呢度啲貨全部都係你噶啦。好啊，阿斌啊，將所有貨搬上船。係，我哋上去飲杯。嚟，請坐。好。有一杯。楊大哥，最近巴西嘅生意點啊？普普通通啦，生意難做啊嘛。嚟，祝我哋合作愉快，飲杯，飲杯。阻住先得㗎。老兄，你講嘅嘢唔會唔算數啊嘛。係，差啲唔記得添。帶呢年上嚟。係。大佬啊，呢年唔見咗啊！快走！捉住佢！
一個想黃金10兩。係。明輝，你冇事嘛？冇事，我冇事。你冇事就好啦。等搞完呢單嘢，我哋提前放假去瑞士結婚，好唔好？好，咁就好。防制之槍，君婷，我問你，點解要殺大佬？仲有，點解要追殺我？二哥，我咁做都係逼不得已嘅咋。我根本就係唔想殺你嘅。當你翻到嚟喬家，我已經佈置好殺手啦。但我再三考慮，我都係落唔到手。咁你講，點解逼到我走投無路？我即係想逼你嚟咗香港。我有一個乞兒撈到而家，為咗乜嘢啊？無非係為咗名利同埋地位啫。唉，你為人忠心耿耿，但係大佬幾時有重用過你啊？好嘢就冇你份，啱咗你錯。我而家有權有勢，邊個阻住我就鏟住佢。你以為而家真係可以殺到我咩？你發夢啊！我哋報大佬。嚟。俾支槍我。
你已經被捕啦，放低槍啊！放低槍啊！唔好開槍！佢身上有炸藥㗎。我依家跟你走，不過有條件。唔好開槍啊！唔好啊！就算用一生换一个